呢啲字咧就我哋阿敏社國嘅嗰邊寫嘅，請阿郭志堅你啊，我咁啊，即係話大家咧好耐都冇見啦，大家去飲啦，咁啊大家坐埋咧就講話當年嘅嘢啦，講翻舊時嗰啲嘢。嗱咁介紹完咧，我哋介紹今晚已經即係送俾大家嘅禮品。呢一個係留言板，咁佢係有攝石嘅，你哋一放落個雪櫃嗰度，佢就黐住㗎啦。咁呢度有支筆，咁呢支筆咧就可以寫低啲嘢。咁你啊，聽日買雞蛋3隻啊，買油1斤咁樣你寫低啊。咁呢個最主要就另外一個最主要目的咧，我設計嚟做咧，就俾大家貼喺個大門口度嘅。因為點解貼喺大門口度咧？你可以用啲雙面膠紙，或者用啲泥膠貼喺個大門口嗰度。你可以睇住幾時覆診，幾時食藥啊，出門口記得帶乜嘢嘢咧？你哋記得帶鎖匙，嗱記得帶電話，啊記得帶銀包，記得帶藥丸，啊一陣間又可能高血壓藥啊，一陣間就低糖啊，一陣間就膽固醇藥。咁右手邊嗰度咧，你出門口就有經驗，我屋企就8樓，咁有人咧就去咗街個水好山，流到出嚟所有成間大廈度，由個 lift 嗰度咧就落晒落地下，結果佢翻嚟咧要賠錢嘅喎，賠翻俾法就記得帶嘅嘢，咁你自己下邊咧可以加啦，你話可能要帶遮啊，又可能要帶太陽眼鏡啊，咁你咪自己加落下邊啦。咁呢度有個夾咧，就因為雪櫃就黐住，嗰支筆都有攝石嘅，嗰支筆都可以攝住喺個雪櫃度。但係如果你黐喺大門咧，咁就要靠呢個夾咧夾住呢支筆啦。咁筆上面咧有個嘢可以拆得甩嘅，咁你寫咗啲字咧，你又可以拆咗佢，咁你下次再寫。如果寫得污糟咧，咁你揾張少少嘅濕毛巾咧，就抹翻乾淨佢。咁最主要就係因為我哋年紀大，咁成日出咗去咧，哎呀，屋企唔記得閂門未喎，又屋企有冇熄火喎，咁又行翻上去間屋度睇下。咁因為我哋無論我哋咁嘅年紀咧，你心肝脾肺腎啊，眼有病幾好都咧，你個腦一定退化，一定係記唔得嗰啲嘢。周時入咗廚房，哎呀，我入嚟攞乜嘢嘢咧，又行翻出去又諗過。咁咧呢樣嘢就特登設計咧俾大家用嘅。咁我哋講咧就最好咧就貼喺大門。咁咧因為呢度大門冇得攝石冇得黐㗎，咁你用啲雙面膠紙啊，或者用啲泥膠就黐住喺度。咁咧支筆咧就夾咗喺度。咁呢個嘢咧就設俾我哋幾大用嘅。如果你用開咧，你知道啦，因為有好多嘢記住。我後日去個女嗰度，帶啲乜嘢嘢俾個女，咁你寫低。周時去到個女佢，哎呀又唔記得帶乜嘢嘢咁樣。咁呢個咧就方便你哋大家，因為我哋澳洲時啲嘢記得嘅。嗱咁啊中間咧就有個係我哋而家校友會嘅會徽。咁你哋睇，係呢個咧係以前永英中學嘅校章嚟嘅，因為我哋嘅校章係3角形，但係3角形之前嘅校章咧咁嘅樣嘅。阿張生永呢個極老級校友佢就攬過呢個校章㗎啦，我哋係未攬過咁佢帶過呢個校章㗎，呢個係，所以我哋將以前嘅校章咧就改成我哋校友會嘅會徽咁即係借咗嚟用。因為當年我係抄翻喺我哋永英中學10週年紀念有本書嘅，呢個喺其他喺即係喺武漢嘅圖書館我先抄到出嚟。我哋喺香港查到，咁你哋記住咧，嗰支筆係有攝石嘅，冇記性咧就真係黐喺個大門嗰度咧好有用嘅，因為你自己出路記得啲嘢。咁我而家講嘅嘢咧係咁多啦，咁多謝。